Hello，大家好，呢度係聽住瞓。今日好開心可以再次邀請到小寶同我哋分享佢一啲親戚間嘅靈異經歷喎。小寶你好啊。 Hello，大家好。聽講呢，你嫲嫲同埋你其他親戚呢，都有啲好勁嘅分享可以同我哋講下喎。我都唔知係咪勁啊，不過可以分享下啦。咁其實細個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成日咧暑假咧就會返鄉下玩啦。咁鄉下咧就真係鄉下嗰啲可能有嗰啲祖屋啊、3層高啊嗰啲咁樣啦。咁細個就好多兄弟姊妹啊、表哥啊、堂兄弟姊妹個個都會返去玩㗎啦。咁啊暑假可能都會玩好耐嘅。咁嗰陣時咧，其實我都唔知㗎。原來咧我再大個啲啦，後期啦，我先知啦。原來我嫲嫲咧係有陰陽眼嘅。咁點解咁講咧？就係細個翻去呢個鄉下玩嘅時候，咁可能咧阿嫲嫲會突然之間同我講話：你唔好坐呢度啦，呢張凳唔好坐，行開坐去第二度啦咁樣。咁嗰陣時細個咧，你咩都唔識，咁我嫲講咩我咪走咯咁樣。跟住可能有啲嘢食喺度。即係細個翻去玩，可能擺喺台面有啲嘢食零食喺度，咁啊想去食，跟住嫲嫲就會突然間打我隻手，唔好食啦你，呢啲唔係你食㗎咁樣。咁跟住咧即係呢啲咁嘅小事啦吓。咁我嫲嫲嗰度咧到大個咗咧，即係我比較開始懂性，可能10零歲嗰陣咧開始就經歷更多，同埋知道更多佢發生嘅事。咁後來咧，亦都跟個嫲嫲去問米添嘅。咁點解會有問米呢單嘢咧？其實要推前翻講啦。咁阿嫲嫲喺呢一個鄉下間屋入邊咧，佢就有時翻去鄉下住，有時就出去城市嗰度住下咁樣嘅。每一次佢喺鄉下呢間屋住嘅時候咧，成日都會遇到一啲意外嘅。例如係咩咧？例如鄉下間屋可能3層樓，咁你可能由2樓，即係1樓就係啲廳啊、廚房啊、廁所、天井嗰啲位啦。2樓就可能係廳啊、睡房，3樓都係廳啊、睡房。咁啊，成日上落噶嘛。由2樓佢可能要落去廚房煮飯攞啲嘢。試過咧，就係佢話喺2樓冇人噶喎，當時喺樓梯嗰度有一對手，佢話 feel 到有一對手推佢。由2樓碌咗落去地下，咁你知老人家碌親一係斷下盤骨啊、裂下啊，或者斷手斷腳啊呢啲啦。咁又試過啦。咁跟住咧喺以前鄉下嗰啲屋咧就係啲天井位，咁然後你就筆水，跟住就自己煲水再沖涼，咁倒落個盤度嗰啲。咁個天井好大噶嘛。咁阿嫲嫲亦都試過咧係佢準備沖涼嘅時候啦，咁可能企喺天井嘅一邊。咁佢準備緊單腳，可能準備除衫嘅時候，又係 feel 到咧後邊有一道力拱佢。佢形容為咧，成個人由左邊瀡咗去右邊，再跌低。咁即係呢啲事咧，都令佢成日整親啦。或者有時我哋帶佢去嚟香港玩咁樣，佢可能經過某一條天橋，又突然之間佢又話有人推佢，佢又撲親㗎喎。咁就係因為咁樣啦。咁好多呢啲嘢。咁我伯娘咧，其實就佢鄉下咧好多識得好多呢啲問米嘅人啊。咁佢就話有一次返鄉下，佢就話：你成日遇到呢啲嘢，咁又即係自己又會見到下呢啲嘢咧。咁佢就不如去問下米啦，咁樣睇下到底係咪有冇啲咩揩到啲污糟嘢啊咁樣。咁細個好搞笑嘅喎，去問米咧又會話：喂，你哋去唔去啊？一齊啦，一齊啦。咁冇咩小朋友去喎，我又唔知點解咧。我嗰陣時同嫲嫲感情好好噶嘛，咁我舉手好一齊去啊咁樣。咁小朋友當中咧，就即係我嗰輩入邊咧，就淨係得我啦，就跟咗嫲嫲、伯娘同埋好似有啲阿叔啊嗰啲咁啊一齊咧，就由鄉下 A 揸車去到鄉下 B。咁一早出發都要揸幾個鐘頭車嘅。咁去到鄉下 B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開始入黑噶啦。咁入黑就喺嗰度過咗晚夜啦。然後第二朝早好早嘅，我記得好早就俾人叫醒咗，就去咗一個話係問米婆嘅屋企入邊。咁我哋去到咧，我印象中都係正常嘅鄉下屋啦，有2道嗰啲木即係推開嘅木門啦，個木門個手柄係一個圓圈嗰啲，然後你可以確嗰啲係啦，咁嗰啲啦，咁然後入去咧，我哋淨係去到地下嗰層嘅啫，咁入邊都係鄉下咪會有嗰啲
棗紅色嗰啲磚係咪啊？係啦，嗰啲係磚啦嘅地啦，咁然後入邊燈光就唔係話好充足嘅，咁昏暗啦，正常一啲鄉下屋企嘅陳設啦，咁然後有一啲木嘅台。有啲木嘅凳就靠牆拍咗喺度，咁嗰位所謂嘅問米婆咧就坐咗喺其中一張，咁就叫我阿嫲嫲就行去佢另外一張，咁其他無關痛癢嗰啲人士，即係例如我哋啦，呢啲食花生嘅咧就坐晒喺側邊嗰啲木凳咁樣嘅。咁個問米婆咧，其實俾我嘅感覺咧係冇乜嘢嘅，即係一個正常嘅鄉下嘅一個嬸嬸，又未去到婆婆嘅嬸嬸級別啦。咁跟住唔知佢同我嫲嫲就喺度耳又硬咗啲，可能問下啲咩啊，問下啲咩啊咁樣啦。咁佢又叫我嫲咧就唔好坐啦，就跪咗喺佢面前，又跪咗一輪啦，咁又喺度耳吟啊。咁講完一輪嘢之後咧，又叫我嫲嫲坐翻喺度。跟住坐翻喺度咧，個問米婆咧又唔似我哋睇戲嗰啲咁樣咁大動作啊嗰啲嘅喎，你會見到佢係全程喺度耳吟啊耳吟啊耳吟，手部亦都冇咩動作嘅。咁揞咗一輪之後，佢就裝香，裝香之後咧，佢就有一個嗰啲藍色戰鬥碗裝住咗啲米嘅。咁我冇記錯，好似都有幾碗添嘅。咁佢就插咗支香喺其中一碗嗰度。咁喺另外嗰啲碗嗰度，佢就開始灑啲米出去，灑啲米出去就係灑向門口嘅位置。咁到門咧係一直都冇關嘅。咁天光嘅時候，你可以諗下喺鄉下地方打開咗道木門，咁啊啲光會透入嚟，紅色地磚，咁佢灑完米咪有啲米咯，係咪喺個地下度啦？咁跟住再佢又揞咗一輪咧，我就見到嗰堆嘅米嗰度咧，就好似有啲唔知係咪似腳印嘅嘢啊？咁就有一啲唔尋常嘅移動嘅控咁樣啦。咁跟住我哋喺側邊咧，全部係呆咗啦。咁特別我嗰陣時，我記得我都係十一二歲，最多都係13歲嗰啲咧，係冇反應咯，就係全程望住嗰條米嘅路啦，同埋有啲唔尋常嘅控啦。咁跟住個問米婆就一路喺度講，就講佢當地嘅鄉下話嘅。咁另外亦都有一個有一個都係鄉下嘅人啦，即係就開始翻譯俾佢聽，因為我嫲嫲同埋我哋都唔識嗰啲鄉下嘅話噶嘛。咁佢翻譯俾佢聽。咁佢話而家首先，即係我印象中咧，佢首先第一個請到上嚟嘅咧，即係個次序唔知有冇亂啦嚇，但係第一個請到上嚟嘅話，佢話成日喺我嫲嫲鄉下嗰間屋拱佢嘅咧，就係一啲佢以前嘅兄弟姊妹，因為兄弟姊妹我嫲嫲嘅年紀啦，當時嘅兄弟姊妹咧都好多係喺戰亂途中已經犧牲咗啊，或者小朋友嘅時候已經冇機會長大噶啦嘛。咁係得我嫲嫲可以又長大咗，有兒孫滿堂咁樣。咁佢就話佢啲兄弟姊妹好妒忌佢，覺得佢點解你可以活到咁老，然後仲有咁多兒孫滿堂翻嚟鄉下陪你玩。咁呢個就係原因，就係話點解佢會成日俾人拱啦。咁跟住佢又做咗啲法事，又叫我嫲嫲坐咗喺中間，燒咗好耐嘢，搞咗好耐嘢。跟住我嫲嫲突然之間就企起身話：咦，我隻腳本身係因為呢啲原因碌落樓梯啊，或者俾人推撞啊而撞傷嘅腳啊、腰啊嘅位咧，係突然之間所有嘅痛都冇晒，咁佢係完全可以行得走得。咁跟住咧，佢就順便即係其實整個過程我而家講得好快嚇，但係佢由朝頭早咧，其實都應該係去到差唔多晏晝要食飯噶啦，我哋都好肚餓，但係完全係冇中場休息嘅。咁跟住咧，搞到去差唔多，佢話搞完呢啲法事啊，我嫲嫲話唔痛咧，我覺得我個人個感覺咧係已經好晏噶啦。咁跟住咧，我唔知佢哋大人再講咗啲乜嘢嘢啦，又喺度搞另外一場。咁另外一場咧就又係咁樣同樣嘅事情啦，又係喺度噏完一輪裝香撒米。咁呢一刻咧撒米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個地下紅色嘅磚啦，同埋啲米嘅位置咧滲咗啲水出嚟。
即係你係見到啲水，跟住我就咦嗰刻都係好驚啦，細個啊嘛唔知咩事啦，咁點解會有啲水嘅咧？同埋我聽到有少少鐵鏈聲，你係聽到有咁樣一聲，跟住我仲周圍喺度望咯，咦係咪有啲乜嘢嘢咧咁樣？咁跟住個問米婆同埋隔離嗰個人翻譯嘅時候咧，就話同我嫲嫲講，呢個就係你二仔啦。你二仔而家困住咗喺海入邊啊，所以佢而家周身都濕晒啊咁樣。咁其實就係我嫲嫲啦，第二嗰個仔啦，即係其實係我伯伯嚟嘅，我爸爸就排第3啦。咁我對上即係我爸爸對上嗰個咧，就有一個伯伯啦。其實佢哋10幾歲嘅時候就同朋友去游水，跟住就浸死咗。咁一直咧，我嫲嫲都好想知佢點樣啊，所以我懷疑就係係咪問開㗎嘛，順便問埋咧咁樣。咁佢就話其實佢呢啲係浸親嘅靈魂係一直都會困住喺水入邊嘅，然後有鐵鏈箍住，同埋左右咧佢都話有一啲我唔知係牛頭馬面定咩啦，總之佢話有一啲侍衛咁樣去壓住佢上嚟嘅，但係我哋全部人係睇唔到噶，淨係嗰個問米嘅嬸嬸啦，同埋翻譯嗰個人喺度講嘅。我睇到嘅嘢就係我聽到有鐵鏈聲，同埋見到嗰個紅色嘅地磚咧係有水控，同埋嗰啲米咧都係有水嘅濕濕地咁樣咯。咁跟住嗰個問米嘅嬸嬸都有話教我嫲嫲去做啲乜嘢嘢啊，燒啲乜嘢嘢啊，之後再俾翻即係我呢位伯伯咁樣咯。咁但係我想問係咪即係出現嗰啲水同埋啲控啦，係咪睇落係好似真係行緊過去個神嗰度咁樣？係。你係 feel 到由門口嗰個鐵鏈聲係首先由門口傳入嚟，跟住我哋隻眼係即係個頭又唔敢好喐啦，隻眼就開始睄過去，咦咩事咧？跟住就見到啲水控係越嚟越近，越嚟越近嗰個問米嬸嬸嘅坐嗰個位咯。咁你哋幾位啦，有冇事後其實有傾翻當其時嘅情況，去印證翻大家所睇到嘅情景係咪一樣咧？有嘅，因為我比較細個啦，其實我都係搭單去啦，但我就聽到，因為之後我哋都翻去我哋鄉下嗰間屋嗰度噶嘛，咁翻去之後我都聽到我伯，因為係我伯娘帶佢去嘅，咁就聽到伯娘同我嫲嫲喺度再傾呢件事啊，話大家都見到啊咁樣咯。咁我有提過話我嫲嫲有陰陽眼噶嘛，係咪？佢講嘅時候直頭係喊住出嚟咯，佢話佢見到咯。即係見到自己個仔咁濕晒咁樣咯。同埋係見翻當其時個仔嗰個歲數都係10幾歲嘅。即係冇話會長大。係啦，但係咧呢一個伯伯因為呢一件事之後咧，仲有啲即係我唔知係咪真係因為個問米婆婆教咗佢啦，去拜祭之後咧，其實仲有一件事咧係關於我呢個伯伯嘅。咁到我大個啲嘅時候咧，跟住其實嫲嫲冇講翻俾我聽嘅，我後期都聽翻我啲伯娘嗰啲講翻嘅。佢話咧，其實嫲嫲咧係有一晚瞓覺咧，夢到伯伯同佢講，話即係我呢位二伯伯同佢講，話自己已經揾到一個女人同佢結婚，咁就講嗰個女人個名同埋佢住喺邊一度嘅地址，咁然後就叫我嫲嫲去揾。跟住我嫲嫲咧一去到嘅時候咧，我而家講我其實我都有少少即係有少少起雞皮啊，因為都起緊係啊，因為我嫲嫲去到嘅時候咧，就係一撳鐘咧，嗰對父母咧已經話你係咪邊個邊個？我個女已經過咗身噶啦，係幾多歲？我都發夢到佢話要同你個仔結婚。哇！我而家個跟住係啦，咁跟住之後，我嫲嫲同埋嗰邊嗰啲就有即係同佢哋搞一啲冥婚嘅儀式咯。咁之後又再上位啊嗰啲嘢，跟住因為之後隨住嫲嫲年紀大咧，其實好多呢啲拜神嘅，佢哋已經越嚟越精簡噶啦。咁就即係我都冇再 follow up 落去啦。呢啲就哇！今次我一次過聽到問米啦、冥婚等等有關嘅經歷喎。另外咧，我都想你同聽眾嗰度分享下咧，你細個嘅時候係咪同你細佬咧
喺屋企玩嘅時候曾經出現過一個鬼獸嘅經歷啊？係啊，呢個就好簡單嘅啫，其實，因為細個嘅時候啦，我同我細佬咧就住土瓜灣嘅，即係我哋細個住土瓜灣嘅。咁嗰陣時咧，阿爸阿媽都好忙啦，咁有時佢哋要做嘢咧未翻嚟，咁就我接咗我細佬先。我咧就大我細佬6年嘅。其實嗰陣時，因為你諗下嗰輩，其實你到1、2年班咧，咁你都要湊你啲幼稚園細佬翻屋企咁樣噶啦。咁啊翻咗屋企啦，就大家喺度玩啦咁樣。咁我同我細佬就喺啲摺台，好傳統嗰啲咧摺台上面玩下之後就發覺，我哋跌咗啲嘢落地下喎。咁我同我細佬就一齊烏低身，然後就喺個摺台下邊啦，就諗住執翻啲嘢。咁你諗下一齊烏低身，我同我細佬對住坐嘅，咁我哋就會望到對方啦。咁喺個摺台嘅中間咧，我同我細佬不約而同咧，都望到一隻手嘅前臂咯，就淨係得手板啦、手指同埋前臂咯。係，跟住係冇衫袖嘅，淨係一隻手嘅前臂。跟住我同我細佬對望咗一下，即係個意識係話：喂，你係見到啊？嗬？跟住我哋呆咗，然後兩個夾翻起身，當冇事發生一樣，繼續喺台面繼續玩咯。我都想講啦，因為其實呢件事係好相似嘅，但係呢件事咧就係我家姐發生嘅。咁佢有一次咧同佢個朋友啦，就喺屯門嗰度嘅屋村嗰度啦，就搭 lift 上去我佢個朋友屋企玩。咁 lift 入面咧得佢哋兩個嘅，咁佢朋友撳咗 lift 之後咧，咁於是就係一人就企一邊咁樣啦。突然之間咧，亦都係中間伸咗隻手出嚟咧，去撳另外一層樓層咁樣啦。於是佢哋兩個亦都對望咗一下，然之後呆咗，真係好驚咯！去到佢哋自己要出嗰層，即刻大嗌咗出嚟咯，跑翻屋企咯，佢哋。係啊，就係咁。好多謝小寶今次嘅分享啦，希望下次再可以邀請到你上嚟同我哋講更加多嘅恐怖經歷啦。多謝你，多謝晒，拜拜。